各位觀眾朋友們，華潤人行公園4季2期呢邊咧，啱啱收樓並且裝修完全屋嘅訂製櫃，有埋 sofa， 有埋冷氣，拎包入住，而且係封埋窗嘅一套1200尺4房單位攞出嚟賣啦。總價咧僅需155萬就可以攞低，比依家現時賣緊嘅115平方嗰啲新樓冇任何櫃啊、床啊呢啲嘅嗰啲173萬嘅新樓仲要平。依家真係劈價，而且咧係今日好多人去睇緊，今日新加都出嚟嘅，所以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即刻上去睇下呢一套1200尺4房單位改成3房，整成個大橫廳，並且封埋窗，全屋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嘅單位係如何嘅先？每次穿過華潤人行公園4季2期嘅園林咧，我都覺得係舒服嘅，因為啱好今日藍天白雲。空氣又好好，天氣又好好。咁我哋現時睇嘅呢套單位呢，係位於5棟嘅。5棟呢係啱收樓未幾耐，咁佢啱好裝修完嘅。一陣上去都會睇到實景，係啱啱裝修好，連入伙嘅啲慶祝嘅嘢啊，都係仲喺嗰度嘅，仲未住過嘅啦。咁我哋要睇翻嘅呢個主角呢，呢度4棟，然之後呢就係隔離嘅5棟。華潤人行公園4季2期呢，會深受更加多嘅觀眾朋友喜愛啦，因為佢實用率對比1期嚟講呢，係高咗好多噶啦，咁包括呢個位置行出去就有永東巴士嘅直通巴士，你翻香港啊或者去邊個位置啊都方便。呢度嘅話亦都係靠近翻好早期我哋介紹過嘅喜客多成條街市啦，啲鋪位啦全部開晒啦，加埋濕地公園就喺隔離啦。茶餘飯後得閒同屋企人去散下步，或者係去放下風箏啦，都係幾係寫意嘅。咁再傳少少呢，會有中醫院啦。甲等嘅中醫院我都講過係中山唯一一間咧享受到香港嘅電子醫療消費券都可以用到嘅一個甲等醫院啦，就喺隔離，全部可以步行可以到達㗎啦。隔離又有個商場，又有飲茶嘅地方，龍泉喜宴呢啲全部都喺度嘅。我哋今日嘅主人公咧就喺呢度5棟呢個梯隊係啦。我哋都係睇翻呢個1樓嘅 lobby 係如何先，大家睇下，挑高十分之高嘅，好大氣。呢個唔係回遷房嚇，精金白文一手樓買嚟，因為工作原因，業主呢邊調配咗去其他地方工作啦，所以講不得不忍痛割愛去出售呢間房。我哋行嚟睇下嗱，啱收樓啊，未幾耐㗎，全部都係啡色嘅大堂。咁樓下咧就冇話好多啲坐啊凳嘅地方啦，等後期更加多業主入住之後睇下會唔會有先。OK， 我而家上去睇下。現時上到咗5棟2樓01呢個單邊位置啦，咁大家見到啦，呢個 area 都係供你使用翻噶啦。咁入到嚟咧，可以好明顯睇到咧，呢間樓係啱啱收樓未幾耐，並且係業主使咗好多心機咧去裝修嘅。嗱，呢啲見唔見到啱入伙噶？成排個玄關櫃咧，全部訂製到頂嘅，而且咧佢幫大家剝咗間房，整成橫廳設計啦，噔噔噔噔，睇下，哇！117平方4房改3房，然之後咧呢度成排嘅一個書台位置啦，可以坐喺呢度食下飯，或者係睇電視，或者做啲工作台、操作台都係 OK 嘅。兩邊仲有收納嘅。咁呢度咧亦都係 set 咗一排訂製嘅櫃喺呢度。其實成間屋裝修咧就封窗同埋訂製嘅櫃咧係好抌成本噶啦，包括啲 sofa 啦、茶几啦、電視櫃啦，同埋呢個接近70-80寸嘅一個大電視機啦，係咪先？加埋背景牆啦，呢啲都係好抌本噶啦。然之後咧，主露台呢度係封咗窗嘅，大家見到咧，趟門咧係推晒出去，並且依家今日好多人喺呢度睇緊。咁呢度大家睇下，2樓咧佢就冇咩 view， 但係咧主露台封窗就唔驚嘈，包括全部都係好厚嘅雙重間玻璃嚟嘅，做咗天橋式。咁呢度望出個 view 咧，後期嘅話可能就會有一條輕軌。但係目前嚟講仲未起好，要27年、28年咁上下先會有。但係咧係越高先會嘈。2樓嚟講咧係唔會有任何太大影響嘅，包括佢都有風窗。咁再睇翻呢度餐廳嘅位置，餐廳咧都整咗成個餐邊櫃嘅啦，包括呢個美的嘅飲水機，呢啲都係智能化嘅藍牙控制，同埋成排嘅移動插蘇位啦，呢啲都係有埋㗎啦。同埋呢度咧溫馨嘅一個一家大細4-5口嘅一個餐台，呢個幾舒服嘅。然之後呢個副露台
副露台咧係望翻園林嘅景觀，但係咧因為兩棟樓之間嘅間距會窄啲，所以望出個 view 咧麻麻地。後期呢度就晾衫啦、擺洗衣機嘅地方啦。廚房咧整咗 L 字形設計啦，星盤啦、抽煙機啦、灶台啦。呢個消毒換櫃啦，同埋呢個可以嘅雙門大雪櫃都係有埋㗎啦。呢啲就正常嘅膠標嘅趟門，廚房呢個3D 式嘅趟門。OK， 咁我哋睇翻房間先，因為佢4間房改咗3間房咧，一間房打咗佢做成個橫廳設計啦。咁先睇翻我左手邊嘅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呢度咧下面整咗個櫃收納空間嘅，就係我哋所講嘅同飄窗持平鋪埋過嚟，咁上面咧鋪個床墊。咁你瞓覺嘅一個空間咧就大好多啦，包括呢度闊落嘅位置都好多。有啲人咧就中意，如果小朋友瞓呢間房咧，呢度會有個階梯級上去嘅，咁小朋友上落就方便好多啦。然後呢度做啲包邊，佢係尖角嘅位置，要包住佢唔防冚親。然之後呢度咧，哇，全部都係吊頂嘅櫃，全部上吊式嘅，而且收納空間係特別之多噶啦。同埋書台呢啲咧就係比較現代化嘅一啲建築風格啦，我覺得係適合普遍大眾化嘅。然之後入到嚟洗手間呢個位置，洗手間嘅話就係交樓標準，改動並唔大，只係多咗呢一個掛呢個毛巾啊，或者放啲衫褲嘅一個地方啦，係啦。咁正常嘅living空間呢啲都係有嘅。咁第二間房，大家睇翻第二間房咧，見唔見到床都未用過㗎？個床套未拆開過嘅，譬如埋飄窗嘅位置，然之後咧都係到頂嘅衣櫃，哇，特別正。然之後再睇翻主人房先，主人房咧佢呢度咧1.8米嘅大床拼埋個飄窗嘅位置啦，攝影師後面呢度咧亦都係到頂嘅衣櫃。佢呢邊主要主人房望嘅 view 咧就係園林嘅 view 啦，呢個 view 唔錯嘅，可能依家拍唔出嚟，但係都 OK 喎，都 OK。咁呢度咧，因為佢唔想廁所個門咧對住主人房啊嘛，咁呢度做咗個格柵啦，係咪先？咁其實你後期自己即係買翻嚟嘅話，可以做個更加長闊啲嘅，係啦，或者做個門都冇問題。然之後呢度書台位置，呢度咧係啲收納空間。俾我嘅話，我做兩邊都做到頂啦，咁擺更加多啲衫褲都係冇問題嘅。咁入到嚟呢個咧就係主人房嘅套房啦，一樣嘅。呢個係 TOTO 智能馬桶嚟嘅喎，主人房改咗啦 ，TOTO 智能馬桶。咁有飄窗坐住沖涼嘅位置。咁呢個單位咧150零萬，因為好多人喺出面啊，150零萬，而且係未入住過，啱啱裝修好。因為好多人睇緊，所以我都靜靜同大家講。咁如果有需要觀眾朋友咧，可以嗱嗱聲掃描以上 QR code、WeChat、WhatsApp 打電話俾 Jasper 都係冇問題嘅。捉緊啲啦，因為單今日啱放出嚟第一日已經有10幾趴睇緊㗎啦。OK， 有興趣嘅咧嗱嗱聲聯繫我，我哋下期再見，拜拜。